太多人需要比較有質量嘅陳皮，咁變咗我哋都會有譬如好似呢隻咁啦，2020年嘅100克嘅陳皮咁樣賣嚇。咁如果係頭先所講啦嚇，因為係要做手術而需要嚟我哋好印買陳皮嘅話咧，一般咧我哋只會賣兩個。咩叫兩個咧？嚇，一個陳皮咧就係切開三瓣，我哋叫做係啦，一個陳皮嚇。咁譬如好似呢個咁，係呢個就叫兩瓣嘅啦，係啦，呢個就叫兩瓣嘅啦。好啦，咁今日咧條片咧主要就係話俾人哋聽咧，你如果係手術後咁應該點樣煮陳皮水嚇？咁以前咧一般都會知咧，我都會有張文字嘅嚇，知佢睇呢個用途會有張文字嘅俾佢哋嘅。咁只係最近有啲朋友外國翻嚟，咁佢唔識中文啊。咁變咗我不如拍條片俾佢睇，可能佢會方便啲咁樣，係啦。咁你話之前呢個2020年呢個陳皮嘅話，之前都有條片講陳皮水嘅，但係今次呢條片主要都係講手術後嚇，咁應該點樣去飲呢個陳皮水，點樣去煮嚇。咁好啦，咁我講翻先，咁先講啦。譬如個太太需要用麻醉藥、全身麻醉去開刀生 BB 嘅。咁個先生咧就知道嗰日嘅話咧，就先第一件事就攞好印嘅陳皮嚇。咁大概個陳皮份量係幾多咧？頭先我都講啦，我只會賣兩個俾你。咁一個三瓣就6瓣嚇，只會賣兩個，唔會賣多俾你嘅，因為我哋冇果園噶嘛，唔係大批量生產。咁好啦，咁你記得我而家都係講好印嘅陳皮啊，唔講其他公司啊。好印嘅陳皮咧係唔使刮囊嚇，唔使刮囊，唔需要刮囊嚇。咁然後咧你就攞食用水沖佢就得啦。你唔好話攞個碗去浸佢啊成啊，咁啊沖一沖水就 OK 啦。咁沖完水之後咧，你就將兩個即係6瓣嘅陳皮擺落去個煲度嚇。咁用嘅火先講用嘅火嚇，中火嚇，即係煲弱火中火嚇。咁水用幾多咧？就係4碗水煲埋1碗水嚇，4碗煲埋1碗嚇，都幾近㗎嚇咁樣。4碗煲埋1碗，咁然後咧大約煲幾耐咧？係3至4個鐘。嚇，咁所以咧，當個先生嚇煲好咗之後咧，就入翻落去啲保溫壺度，係啦，入翻落啲保溫壺度嚇，入翻落保溫壺度，咁就帶去醫院。當太太做完手術啦，醫生話太太可以飲水嘅時候，咁你就即刻俾佢飲啦嚇，咁你即刻俾佢飲。咁飲完陳皮水之後咧，你會發現咧，佢好快會放屁嘅，個腸胃嘅嗰個移動，同埋咧佢排出嚟嘅嘢會比較混濁啲，因為咧主要你哋買咧都係佢可能會係手術需要麻醉啊，啲麻醉劑啊，或者係手術有啲嘢會唔會有啲嘢即係未清得晒。咁你喺金呢一轉度咧就可以將佢唔好啊，或者係啲唔需要嘅嘢清咗佢出嚟。咁所以呢個陳皮水咧係好重要嘅。咁有啲朋友都知道嗰個效果，亦都試過比較過其他嘢嘅效果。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咁都係嗰句。記住嚇，係兩個就咩都夠啊，6瓣嚇，唔使多嘅嚇。咁講多次啦，係中火係啦，煲涼茶中火係啦，4碗水煲埋1碗水係啦，大致上係3至4個鐘嚇。咁所以如果你有親戚朋友係喺新會嗰邊生 BB 都會知道嘅，佢哋醫院咧一定咧問你要唔要幫你準備陳皮水嘅嚇。咁所以咧你可想而知咧個陳皮水係對手術完咗之後係有幾需要用嘅嘢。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主要都係針對手術點樣煲個陳皮水啦。咁如果你話呢個係比較平啲嘅2020年100克嘅陳皮應該點樣用點樣煮咧？其實之前係有片嘅，咁揾唔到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我，咁我就 send 翻之前嗰啲片俾你睇。咁今日講到呢度係咁多，好多謝大家。